咁咧，我而家就到咗 Fairbank 機場啦，咁俾大家睇一下先。咁咧呢個機場咧就真係有少少細啦，同啲國際機場爭好遠。咁咧其實我而家都有啲眼瞓㗎，因為琴日始終機場過咧，真係有啲唔係幾好。不過 anyway，依家咧就去租車啦。咁咧我就係去 Alaska 4x4 rental 啦。咁就係咯，因為佢嗰啲車，依家今次咧我係會揸一條叫 Delta Highway，咁咧係 no pavement 嘅，咁要租啲勁啲嘅車，同埋要嗰間公司係特別 OK 嘅咯。咁租車公司咧就俾咗部 Chevrolet 嘅 Blazer 我啦。咁咧我嗰陣時就問佢有冇雪鏈啦，咁佢就話冇嘅，因為阿拉斯加咧路面係唔俾用雪鏈嘅。咁佢就 promise 我咧話架車嘅條胎咧其實係好好，所以唔需要擔心啦。咁你見到咧我依一條路咧，其實好多都已經結晒冰或者有雪咁樣咧，但係佢的確真係完全唔跣咯。我勁快轉彎咧，其實都冇事嘅。咁咧，我哋嚟到 Delta Highway 啦，終於。咁呢條公路咧係冇任何 pavement 嘅，係好 rough 噶。不過好彩冬天咧鋪咗啲雪，就應該會好啲嘅。希望唔好爆胎啦，希望我可以翻到多倫多啦。跟住咧呢有個地圖啦，咁咧其實咧唔知你見唔見到，我就係 Fairbanks 出發嘅。我哋聽日咧係會去到呢個叫 Aitken Pass 啦。我哋今晚咧就喺 Coldfoot 度過夜啦。咁我哋依家就出發去 Yukon River， 我哋仲有1個幾鐘就到啦。咁 Arctic Circle 咧，我哋都會停低影相嘅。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咁呢條 highway 咧雖然好靚啦，咁但係咧佢係全美國最危險嘅其中一條 highway 啦。因為佢係完全收唔到信號，所以咧出發之前咧，你係需要 download 晒所有 offline map 啦，而且你要準備定足夠嘅食水同埋乾糧喺架車入面嘅。咁萬一有啲咩事咧，你都可以度過超寒冷嘅晚上。好啦，咁咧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咧 Yukon River Camp。咁咧係我嗰一邊咧，因為一天黑啊，但其實咧見唔見到嗰度有條橋啊？火燈嗰度有條橋咧，下面咧就係 Yukon River。咁依家咧我就行入去個store 睇下入面有啲咩先。佢呢度就話有燃料啊，有食物啊，咁我唔知啊，入去睇下。間鋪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咧呢碗麵咧就成為23蚊美金啊！真係幾多啊？160蚊港紙啊，差唔多。咁咧我問佢有冇 WiFi 啦，佢答冇話要俾錢嘅嗰個 WiFi。咁算咯，咁我唔上網一陣咯。佢煮法咧，同放一堆牛同埋一堆麵意粉啊，落一煲水度咧，然之後我都煮到咯，然之後就放晒落去啦，勁撚柒難食屌！雖然個麵咧真係好難食，咁但係咧都冇咗我勇闖北極嘅呢一個決心。咁我食飽咗之後咧，我都繼續上路。咁咧夜晚揸車咧，其實就係咁樣咯，係好悶、好孤單。夜晚揸車係。咁咧揸咗唔知幾多個鐘啦，咁我終於上到嚟啦。咁我而家正式踏足咗北極圈啦。咁咧係咯，都值得開心嘅，我覺得呢個都算係完成咗人生嘅呢個 bucket list 嘅，我覺得係。唔知你哋見唔見到星星呢一個位置咧？就係我依家身處嘅地方啦。咁呢一撇就係阿拉斯加啦。咁咧呢度就係加拿大嚟嘅，其實呢度係。咁呢個就係 Greenland 咯。跟住之後我諗呢度係 Russia 係咯。咁咧即係北極圈咧係黃色成個圈圈咁樣咯。
咁喺圈入面嘅範圍就叫北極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就係啊，我而家喺北極㗎啦，而家。好啦，咁咧我嚟到第一晚嘅住所啦。我琴晚咧係真係太攰就瞓咗啦，直接沖完涼打落去瞓啦。咁俾我睇下大家呢個叫 Coldfoot Base Camp 嘅一間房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所有去 Gates of the Arctic 啦，嗰個 National Park 嘅人啦，又或者嚟北極探險嘅人咧，都會係喺呢一個 Base Camp 度休息或者係咯瞓一晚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一眼睇晒啦，係250蚊美金一晚嘅，有雙人床啦。咁我冇我自己一個人，跟住即係俾你睇下個廁所啦。就有個水壓唔係好夠嘅浴室啦，跟住同埋廁所咁樣。雖然細就細嘅，但係 overall 都係幾乾淨咁樣啦。咁咧依家就啱啱起身啦，咁我 update 下啲 electronic gadgets 啦，然之後就係啦，準備出發啦。咁咧好慶幸咧，我架車咧係成功 start 到嘅。咁咧，俾你睇下人哋啲車咧係用點樣。你見到咧佢哋咧一條電線㗎，佢係插喺度咧 warm 住個電咧，咁等夜晚咧唔會冇晒啲電嘅佢哋係。但係咧我就好懶啦，我就冇做到啦。咁我就諗住搏睇下今日會唔會收皮啦。如果收皮就去攞個 jump starter 撻翻著去啦。咁但係我好彩嘅。咁咧啲水咧喺度過一晚之後咧，即係成咁樣咯，係硬過硬到不得了啦，係咯。But whatever 啦，等佢慢慢溶啦。係好凍啊！而家佢哋全部鐵嚟嘅佢哋。好啦，咁係啦，要同 Coldfoot say bye bye 啦，係咯。OK， 我依家下一集就係出發去呢個 Aitken Pass， 係兩座山峰中間啊，唔係係 Wiseman 先。我期望會影到 Gates of the Arctic 啦。我會飛起我部航拍去影，希望我部航拍唔會收皮啦。咁同埋希望影到一啲好靚嘅一個 Curvy River 嘅一張相啦。到時我俾相你哋睇就明㗎啦。咁呢張呢，就係我其中一張最中意嘅相啦。咁其實呢，佢係 capture 到條河嘅，見唔到彎彎曲曲呢，喺右手邊白色嗰條河，只不過佢結晒冰。呢啲片呢，全部都係用航拍機影出嚟嘅。咁咧呢度張相咧係日照金山嚟嘅，好難影啦。咁但係咧喺阿拉斯加咧其實算非常容易，因為咧個太陽係升唔到上嚟嘅。咁佢唯有咧啲光線透過大氣層再折射出嚟啦，咁就會變到金金地黃黃地咁樣啦。咁樣咧呢個狀態會維持住6個鐘左右啦。咁你成日都唔會見到太陽，但你會見到呢啲好靚嘅太陽光粉粉地、紫紫地咁樣。沿路睇嘅景色咧，一直都係咁靚。佢呢個狀態咧 keep 住咗好耐。咁我就一路好 enjoy 我喺呢條 highway 度揸車啦。咁我就一路向北揸，直至我去到 Aitken Pass。咁其實好快就到嘅。咁咧前面就係一個雪崩嘅區域啦。咁我就唔再向前行啦。咁咧呢度正式為我北極之旅畫下咗終點啦。完呢個 Aitken Pass 之後咧，翻嚟 Coldfoot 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呢度都有咧，嗰條黐線係7.499，然之後咧，我入咗9加侖啊嘛，就67蚊美金咯。But anyway 呢度係唯一一個油站啦。咁中間咧都冇乜 surprise 噶啦。下一個咧要去到，我一路係落翻去 Fairbanks 啦。下一個咧要落翻去 Yukon River Camp 咧，之後下一個油站，因為我點都喺度入噶啦。咁我就順便喺度食下嘢先啦。咁就即係嗰個價錢咧係1加侖7個幾啊，係咯，一加侖係7個幾咯，係貴到不得了嘅係。咁咧俾大家參觀下 Coldfoot Base Camp 就係咁樣嘅啦。咁咧其實我就覺得咧係好乾淨嘅，其實佢係。咁你見到有廁所啦，嗰個係 film 緊嗰個係女廁嚟嘅。OK，
然之後就去你嘅廚房啦，然之後就呢個係我嘅嘢食啦。咁其實我覺得算好㗎啦，呢個係14蚊美金咋，算抵㗎啦，我覺得。咁一食飽飽就準備揸6個鐘翻去啦。好啦，食飽啦，離開啦，你要去一個凍撚到飛起嘅地方啦。啊！好啦，咁啊啱啱食飯嘅時間咧，我已經訂好咗喺 Fairbank 嘅酒店。咁我今晚就係咯，就瞓嗰度啦。咁喺我回程嘅途中咧，我都好好彩啦，一路揸咧就一路見到唔同嘅極光出現咗啦。咁咧講起極光咧，好多人都話2025年咧一定要睇極光啊嘛。咁咧我係一定大推呢個阿拉斯加嘅。而我去過冰島啦，因為太多雲係睇唔到，反而阿拉斯加咧冇雲先睇到。咁暫時咧，我就分享住我第一日同埋第二日喺北極嘅嘢啦。咁第3、4日咧，其實有其他嘢玩嘅，咁之後再分享啦。多謝你睇到呢度啊，拜拜。